將公園搬到屋苑入邊係咩感覺啊？大家有冇諗過退休之後啊，可以喺湖邊散下步、釣下魚、撩下狗，非常之舒服啊！呢度就係大名鼎鼎嘅木馬湖啊，亦都我哋好多香港朋友買向呢度噶。今日咧木馬湖啊出到一套筍盤喎，呢套筍盤咧係小高層嘅豪宅嚟噶。咩叫小高層呢？小高層總層高得11層嘅啫，住咗33伙人啊，係成棟樓住咗33伙人喎。對比下我哋而家賣緊呢啲啊，2梯6伙，一棟樓住咗200戶嘅呢一套房。真係豪宅嚟㗎！呢套房幾大呢？82個平方，總價錢80萬都唔使，而且業主係一日都冇住過㗎。點解咁多香港朋友會中意木馬湖呢？有幾個原因㗎。第一個，木馬湖呢邊咧出去咧到萬達廣場只有400米啊，衣食住行各方面都非常之方便。另外咧，小區嘅交通非常之好，小區入邊咧有我哋業主留巴車可以直達香港嘅。非常之好啊！如果大家對呢套房都有興趣咧，跟住阿爸嘅鏡頭一齊睇睇，火未？而家我嚟到屋苑呢度啊，咩叫做小高層呢？睇頭啊，兩邊啊總層高只有11層，而且咧每一戶啊都係朝陽嘅嚇，前邊只有3戶，1、2、3，只有3伙人住一層喎，呢啲叫小高層。佢嘅建築風格咧係採用西班牙式建築風格啊。非常之高檔啊！而且你可以睇一睇呢度咧，小區咧係做到人車分流喎，所有嘅車響地下度走，上面咧係冇車嘅啊！而且綠化非常之舒服啊！成個小區呢啲桂花樹啊，而家開晒，好香好香啊！一樓咧係做咗呢個花園嚟㗎。咁如果你自己有中意嘅話咧，你可以將一樓咧打造得好靚啊！最主要呢個小區咧係按照豪宅標配嚟㗎，貴嗰陣啊呢度啊按2萬蚊平方啊，而且係要現金先至買到房嘅。而家呢個業主咧下咗好大嘅決心，先至肯賣呢套房㗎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套房入邊啦，我哋而家咧去上去睇睇嚇。呢套房咧喺8樓，樓層視野都非常好。我哋都睇得到啦，呢度咧門面咧外立面咧都好高檔㗎。咁阿鵬開個門先，一陣我哋上去睇睇。follow me。呢個景觀你哋中唔中意啊？樓間距超過幾百米啊！前邊係起好咗個別墅，唔會再起噶啦。層高只有4層。我哋而家喺8樓啊！呢個地方就係大亞灣最好嘅豪宅木馬湖啦。呢個係木馬湖賣得當時最好、最多人搶手嘅小高層啊！我哋先入嚟睇呢套房先。呢套房你睇到啦，業主原業主啦，啲洗衣機啊啲嘢咧，全部喺呢度冇喐過噶。呢套房82平方，80萬唔使，而且係純南向嘅3房。我哋先從入戶門口睇下先，好厚實、好痛嘅裝甲大門，配有4重密碼鎖啊！睇得到啦，好靚。入咗嚟之後咧，呢邊咧係我哋嘅餐廳、客廳同埋我哋右手邊嘅廚房。我哋先睇呢邊先好唔好？廚房呢邊啊，佢做一個好整體嘅鞋櫃喺門口呢度啊。鞋啊、包包啊都可以放呢度。呢套房全部裝修好，冇入住過㗎。先睇下廚房先。廚房呢度咧有個明窗㗎。呢個戶型咧叫3開間朝陽，所有嘅位置全部都係朝陽㗎。所有嘅廚櫃幫你做好晒，包括我哋嘅抽油煙機啦、爐頭啦，同埋我哋嘅消毒櫃。呢3件套都係老闆嘅，包括我哋嘅海爾呢個咧熱水器咧係業主後邊加上去㗎，冇用過㗎。我哋可以睇睇佢個燃氣標啊，用咗0.178度，即係話除咗調標之外係冇用過呢套房。業主幫你高價買咗，而家咧低價賣翻俾你，包括我哋嘅冰箱，招紙都未搣嘅呢個冰箱。過翻嚟啦，餐廳我呢度啊，做咗個4人位啊，呢個台咧細咗少少，但係咧亦都足夠，你擺個6人位都可以。洗衣機可以㗎。未拆箱啊！呢個咧叫做雙龍抱珠個戶型。咩叫雙龍抱珠咧？客廳響呢度，左右兩邊咧有3間房間。我哋先睇個客廳先。客廳咧好舒服啊！擺埋呢個我哋嘅茶几響呢度啦，茶几都係新嘅。帶件衣服就可以入嚟住啦。咁啊睇完呢度啦，我哋
睇下我哋左右兩邊嘅房間先。先睇下我哋呢邊，呢個咧係我哋嘅公共廁所，係明窗嚟㗎，分段式嘅洗手間，3段式分離啊！而且呢啲潔具都係好靚㗎，全部都係美標嘅喎，一線品牌，包括我哋嘅大嘅鏡櫃。對面呢邊咧有我哋一間房間，房間朝正南向，採光通風非常之好，配有我哋呢度啊有一張1.8米嘅大床。望就望我哋別墅嘅景觀啊！全部嘅空調、冷氣機都幫你裝修好晒噶啦，揾阿姨過嚟打掃一下衞生，搬過嚟就可以啦。咁我睇完我哋呢邊啦，咁睇下另外呢兩邊有2間房間啊。先睇下間細房間先，呢個房間咧你可以咧做個小朋友房啊，而且佢係純南向嘅喎。有冇留意啊？呢間房咧？全部都係純南向㗎，每一間房間放嘅床咧都係1.5米或者1.8米嘅大床，全部都係海馬嘅喎，靚嘢嚟㗎。呢個業主咧本身都係諗住自己住㗎，但係因為其他原因咧，而家唔要啦，要賣出嚟啦。包括佢配嘅所有嘢都係海意嘅一線品牌。就係呢間房間啦，呢間房間咧可以做一個老人房啊，同樣係正南向望別墅㗎。我哋可以過嚟睇睇，好舒服。呢個方向過去2-3公里就到澳頭港啦。喺呢度買海鮮、食海鮮非常之好。如果對呢套房咧有興趣嘅咧，可以聯繫阿彭同阿慈，我哋幫你劈價嚇，或者趁呢個時期啊有假期嘅時候咧上嚟睇睇。阿彭同阿慈帶你去周邊行一行，了解下惠陽同大亞灣嘅情況。阿彭同阿慈喺呢度做咗10幾年啦，一定會俾到你滿意嘅答案㗎。而且咧拍視頻唔容易啊，得閒幫阿彭阿慈點個 like啦。